我介紹下你今日咧有小禮物送咗俾我喎。係啊，呢一個咧係一粒粒嘅咩嚟話？你話呢啲叫復活蛋。咁咧，因為我亦都預着咧我嘅歌唱生涯復活啦。因為10年啦等咗。係。咁而家我翻嚟啦。咁以歌手嘅身份同大家 say 個 hello，我係陳俊廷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同埋另外一度咧有一個郵箱，我送嘅郵箱裏面咧，裏面都係糖嚟嘅。我就係點解個郵箱咧個 size 係好似個手掌咁大？係啦，因為咧我首歌有個好緊要嘅 message 俾你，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就算無論點忙都好咧，要抽啲時間去珍惜同埋錫多啲你身邊需要你錫嘅人，即係唔好咁濫。係，我哋貴精不貴多，即係譬如你屋企人啊，或者有啲身邊好 close 嘅朋友需要你關懷關心，記住好簡單 send 個 message， 或者得閒約佢哋食下飯，簡單嘅 gesture 就夠㗎啦。哦，點樣打開嘅？喺側邊揭㗎咋？我最嚟咧，我有諗過可唔可以自己整嘅，但係因為我知你聽日都有重要嘅公務在身咧，我係唔應該咁樣連累你嘅第一次見你。呢啲咪就係似我嗰時喺加拿大間屋出邊嗰啲郵箱啊，即係一個咁啊擺咗喺度啦，跟住之後咧有一個手柄咁喺度俾你喐啦。冇錯啦。OK， 好，就係一個好嘅 message。咁呢個我好中意食嗰個 champagne 嘅 gummy bear。呢個我由佢唔喺香港嘅時候已經開始追從佢噶啦。哇！你真係嗱呢個真係鐵嘅呢個郵箱，你聽當當聲啊！希望。我一攞出嚟已經聞到嗰種糖果香味啊！希望唔好影響你做節目。即刻咧口佢分泌咗口水。跟住成個節目就我講嘢啦，跟住就大家。交俾你。好 OK， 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好 sweet 啊！係啊，好開心真係可以嚟到又見到你真人，因為相度見得多，今次終於見到你。即係 IG 我哋係朋友啦。係啦，係啊。嗱，我又要問你好多嘢嘅，其實。緊張添。係啊。嗱，你頭先又講到啦，你話你派咗呢一首大個之後啦，跟住你已經錄咗第二首啊？錄好啊？錄好咗㗎啦。講咩㗎？大概少少。又翻返去愛情啦。呢條友頭先至喺度嫌棄，不過係一個商家，而家又做咗愛情歌，因為都想即係有一種唔同嘅感覺，因為可能我拍開電視劇，我嘅角色帶俾大家印象好深，咁都想有唔同嘅一面俾啲聽眾啦。咁所以我嚟緊除咗唱歌之外，我都開始咗個 channel 啦。咁我想即係帶大家周圍行下，去下啲我中意去嘅地方。你個 channel 意思即係 YouTube channel？ 係啊，因為我好想咧帶大家去啲小店啊！我諗近排可能好多啲小店，你帶我去啊！下次可以㗎，即係我好想帶大家去啲我平日去開一啲簡單嘅鋪頭啊。係啊，因為有好多咧，我發覺咧喺度嘅時候唔識得珍惜啦，跟住就係慢慢地係啊！我覺得好可惜啊！我好想做翻啲嘢去幫翻啲睇住我照顧過我嘅鋪頭，因為呢啲我都好中意呢一啲，亦都係因為我留喺香港嘅原因咧，我好中意香港有好多有香港情懷嘅鋪頭啊，啲值得我哋去保留啊咁樣。我哋呢啲咧，即係翻咗嚟香港嘅人咧，係好中意香港嘢嘅。係，所以唔知點解嘅。因為太多啲簡簡單單街口一間鋪頭或者間糖水鋪，有好多回憶嘅。但係好多糕點啊嗰啲咧，嗱，不過你唔知你中唔中意食啦。我好中意食糕點嗰啲嘢咧，哇！就成日去揾咧，邊度有呢啲咩糕點啊？細個好似食過嘅喎。係啊，因為有陣時我就係拍我公司嘅節目，就係靠去嗰度去認識翻一啲，因為好多時候你知可能我哋嘅活動範圍慣咗住喺嗰區，去開嗰區就唔會跨區啦。我係。咁你又唔知道原來九龍城有啲咁樣嘅嘢，或者哇原來去啟德嗰度附近有啲咁樣嘅嘢，即係土瓜灣咁，平日唔會去嘅地方，我就靠拍節目嘅時候去見翻咯，所以幾得意啊！我覺得。你講呢啲嘢，你介唔介意大概你住咩區？我住中區港島。OK，冇嘢啦咁樣。我住你住呢度附近啊，所以你喺度講九龍城嘅。唔係，因為我近排開始有時睇翻之前我拍嗰啲節目啦，去翻嗰啲鋪頭啦，咁有時想 revisit 翻睇下到一點樣。嗰時就去咗呢啲地方。去咗呢啲咯，比較多。OK， 我住你同我撞區啊，撞區一定會撞到嘅。係啦，唔緊要，就算唔撞區，我都會撞到你嘅。係啦，講翻你自己先。係啦，咁即係話你個 channel 咧，你就會自己去拍定係我已經有個團隊啊咁樣，好定咧拉咗好多唔同嘅相關人士，包括你後面有一位啦，已經耷低咗個頭啦，已經好驚，因為頭先我不斷喺度搶話，咁我哋拍呢個啦，拍嗰個啦，係，咁已經開始有啲嘢 idea 拍㗎啦，咁亦都要快啲將呢件事誕生同埋推出街，因為我實在太多嘢要同大家分享啦。嗱，如果啲聽眾想睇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個名係咩啊？Andrew Chan
at 翻我。其實我個 MV 就係喺嗰個 channel 嗰度噶啦，所以只要你去睇我嘅 MV，你就喺下低 subscribe 翻噶啦。好啊，發仔你，多謝你啊，仲要俾 like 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我幫人講 OK 嘅，我哋唔可以自己講㗎。真係㗎，係啊。咁我都有 channel 嘅，唔可以自己講。好，我哋又去關注翻你個 channel 先。唔使關注 Andrew 得㗎啦。多謝你。係啊，好嘢要分享啊，成日冇錯，真係嘅。講翻你之前啦，你譬如你11年前你就做 PR 啊，類似呢啲咁嘅 event 嗰啲咁嘅嘢，你覺得你學到啲乜嘢，或者你有冇經歷過一啲好難忘嘅畫面，令到你呢個少爺仔咧，好似被人去點講欺負，定係睇唔起，定係咩咁樣啲？太多啦，真係有啊！以前做 PR 咧，其實可能算係食物鏈嘅比較低層啲啦，唔可以話好差嘅。但係只不過因為好多時候你個對口係你要對明星啦，你要對傳媒啦，你要對一班去呢一個 party 嘅 guest 啦。其實你要做得好圓滑，你喺3面4面嗰度，你都要對佢哋，你都要好清楚了解件事之餘，你係唔可以得失所有人。咁當然平日生活你都唔可以得失任何人啦。咁但係呢一方面你要識得去點樣處理，好似個個都係你嘅客，個個都係我嘅客，同埋點樣去破解一個危機。因為好多時候點解佢會有呢個待遇，但係你冇嘅？咁樣佢有好多人中意比較㗎，我唔知點解。咁就但係你要大家講出嚟講得比較舒服啲，同埋其實因為好多時候好多嘢你係要需要做，包括我試過就係同人分享話我去咗排個幾兩個鐘一件食物，但係個星嚟到我唔食啦，我去做嘢就走咗，咁繼日就擺咗喺度咁樣，即係好多呢細微嘅嘢，其實係超出我工作嘅需要，但係要做嘅。咁我亦都見過，亦都學到好多嘢，因為我發覺好多好大嘅星。佢哋好 friendly 嘅 ，even 有一次我記得，你可以講啦，咁樣邊個？喺荷里活 Hilary Swank 咧嚟香港我同埋 Adrian Brody 你都好大間公司喎，你好大間因為嗰陣時啲品牌好大啊，嗰陣時佢哋請啲國際嘅星嚟咧，佢真係踢住對拖鞋落機咁樣嘅啫喎。我亦都試過一個2個字嘅中國我好中意嘅一位女明星叫做鞏俐姐姐啦。我接待過佢咯，佢又係好簡單好樸素搭火車，我同佢 meet，跟住去接佢，又係冇戒指，我好 fascinated，因為你有時喺個大銀幕見到，哇，嗰個係一個 superstar 嚟㗎，但係原來佢哋國際㗎，係啊，原來見到佢哋嘅時候，發覺原來佢哋係咁平易近人，咁簡單嘅啫，所以好開心咯。好，咁你呢啲你好彩啫，遇到啲但係都有啲 long 禮嘅應該。當然有啦，咁但係嗰啲就過咗去就唔好提啦。即係咁，你點樣去過咧？你會唔會覺得好委屈啊？又冇，因為我知道呢一個係一次性，但我只想做好件事啫。咁同埋因為我都知道呢樣嘢係可能有陣時佢哋嘅 identity 需要嘅一啲嘢，咁我盡量 provide 俾佢哋咯。咁如果冇嘅話，我睇下有冇啲類似嘅嘢令到佢哋唔好咁難堪咯。因為畢竟我係代表個 brand 去接待佢哋嘅，咁我都唔想做得差。咁所以我覺得就係關關難過關關過咯，呢個就係嗰個我嘅座右銘啦，喺嗰個時期。喂，你諗下喎呢啲嘢，我以前都係你呢個電視台㗎嘛嚇，咁我都曾經經歷過一啲咧歌手咧係啲比較大支嘢咁樣啦，即係台灣嘅不過，OK 係女歌手咁樣，就咁多啦。咁你會覺得係喎，真係有啲態度真係幾差㗎喎，真係唔怕講，係咯，即係好似覺得自己好巴閉。咁啊 OK，我成日覺得我係水瓶座嘅人咧，我係平等嘅，成日覺得好多嘢你都係人啫，係嘛？呢個係嗰個人嘅修為咯，有陣時你會覺得佢自己想咁樣 represent 自己，俾人咁樣嘅 impression。係啦，冇錯。係佢嘅問題，我亦都冇辦法可以改到佢嘅。咁唯有希望喺嗰一刻，大家同埋其他工作人員唔好咁辛苦咯。大家之後可能攞嚟笑下就算咯。唯有係。我仲記得有一次咧，不你未出世應該。講有個叫翡翠音樂幹線，呢個係夜晚嘅音樂節目嚟㗎，佢真係唔知啊。因為而家係叫做，而家仲 J Music 嗰啲啊，可能係我唔知道。再前身啲咁樣，哇，類似啦，總之嗰啲啦，即係1晚有1個鐘頭咁樣啦。咁其中可能我會做2晚或者做3晚，depends on 嗰啲其他主持人係咪會請假。係啊，咁跟住個導演就好中意，或者監製好中意揾翻我頂嘅。係，因為我背稿快啊，佢話嚇，咁啊，不如你頂都唔使咁多 NG 咁。大家想早啲收工啊。係冇錯，但係我想講嘅咧就係有一次咧就係訪問一個男歌手，係嚇
佢係演員嚟嘅。哦，跟住再出下碟咁樣嘅，唔係你嚇。我即刻個眼神有啲飄忽，同埋有啲慚愧，即刻。跟住咧，總之做完個錄影之後咧，個導演都講話：哇！呢條友你唔想上嚟就唔好上啦，都唔想講嘢咁樣。你諗下，你遇到呢啲嘢，你會點啊？好尷尬，因為我都會諗啊，其實佢咪真係唔想上？係咯，咁你又安排晒上人哋嘅音樂節目去介紹你嘅新碟喎。不過我而家破解咗呢樣嘢，因為我發覺可能身邊有陣時都會遇到呢啲同事或者朋友咁樣咧，可能佢真係怕醜嘅，可能咁樣諗你會舒服啲。有啲人真係唔善於表達自己，所以你咁樣諗可能你係咪到我阿 QD 我知，即係但係冇辦法啦。咁你都要 give people benefit of the doubt， 即係你會覺得佢會唔會係因為真係有啲緊張？哇！你個人都幾開朗㗎喎。如果你下下咧都好認真咁樣去諗嗰個人咧，你會好唔開心啊！你連你自己都會俾佢影響咗你個狀態。係，雖然我記得，但係我好容易唔記得。係啦，冇錯，我都係，因為我都記得，但係好容易唔記得。但係因為就係發覺，如果我用另外一個觀點去睇嗰件事嘅話，係咯 ，maybe it's not too bad，right？ 入行以嚟係啦，頭先我哋講到呢啲即係人與人相處啊。喂，劇組其實真係一家人啊，你哋係咪？係啊。但係會唔會都遇上咗你初入劇組嘅時候啲困難嘢㗎？你自己遇到啲乜嘢啊？做咩笑啊？因為我入劇組嘅時候咧，即係我知道有幾個重要嘅演員嘅，咁我記得嗰陣時江美儀咧同埋阿滕麗明咧就話：你啊，好啲照顧阿炮哥，一定要話佢靚仔啊！跟住我得啦，知道，即係要知道晒呢啲人物性格，佢哋想點啊？冇嘢，炮哥係靚仔啊，咁咩事啊而家？同埋因為最緊要佢都大家提我就話點樣都好，一定要準時同埋熟讀你嘅嘢，因為我明白到佢哋提我，因為你唔熟讀你嘅功課。你就即係等於即係嘥大家時間，同埋第二樣嘢，因為你熟讀咗，你就算你緊張咧，人哋睇得出㗎。你都會見過好多你嘅拍檔，可能佢好緊張，但係你知佢有做功課，只不過緊張，你會 forgiving 啲嘅。但係如果真係冇做功課嚟，佢當佢一講嘢咦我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佢呢個放空嘅，你見到係咩事呢？你揾過嚟翻嚟係咪？咁咪俾人鬧咯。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做好自己本分咯，最緊要。同埋我都好彩，我喺度拍好多唔同嘅嘢，都有好多好嘅前輩帶住。呢個係我嘅 blessing 嚟嘅，因為我拍第一個廣東話嘅綜藝節目，阿包美儀、江美儀同埋阿滕麗明三個帶住我，帶得好好。嚟到 sitcom 有好多人帶住我，包括我好愛嘅三太范奕文，係成日帶住我。呢個下禮拜要慢慢講下你啲 friend。係做乜係啫？係爆下料咁係咪？開心，我見到你好開心嘅。好得意啊！個個都係。喂，咁你覺得咁多人錫你，會唔會因為你係顧紀君個仔？我覺得咧呢樣嘢係多謝大家 take care 我俾面啦，亦都係總有啲個。我好似嚟收緊佢嘅成果咁樣，因為我知道佢喺我哋個公司嗰個朵個 reputation 係好好嘅，無論係幕後工作員都哇佢可以咧，你啱嗰陣時咧可以咧幾版稿一次佢一剔過㗎咁樣，咁跟住我啲唔係斬開嘅咩？係咯，而家係咪要剔唔同角度？係咯，唔係角度嘅咩？喂，兩三版紙一次過啊？做司儀啊？係啦，跟住原來佢係有呢一種好好嘅，佢真係做得口碑好好，所以大家對佢個期望係有一定嘅期望啦，所以對我亦都有一個好唔實際嘅期望啦。所以每一次啲人話，我同你阿媽合作過㗎，我第一句就唔好意思，失禮晒，打定個保險先，因為我知我自己可能喺廣東話方面未必有佢咁流暢。OK 啊，你因為我啱啱開始做英文台嘅時候，差啲係嘛？差啲啦。咁我啱啱開始拍而家呢一套處境劇嘅時候，我嗰日睇翻我啲稿啊，我啲劇本全部都係寫。好多都係用英文拼音幫手，咁而家睇到8成9成，我好開心啊！所以即係我有進步得慢啲，但我有進步咯。咁而家起碼靠自己睇到 OK 啊！我覺得你好好啊，而家講得真係。當然有一啲四字成語。粗口啊！你講唔係啊，我唔咩叫粗口啊？粗口 ，It's so bad。唔係咁，即係有一啲四字成語，廣東話嗰啲真係有啲要幫手咯，都會上網睇下。我明嘅呢樣嘢，係咯。我明嘅，因為雖然啲人成日話咧竹升咧，你知道竹升係咩意思㗎？我而家好地㗎啦，個人已經。即係因為你竹升其實係形容嗰碌竹咧係兩頭都唔通嘅，即係兩邊都唔通，因為竹每一節其實係封咗㗎嘛。咁就算你攞成碌出嚟，咁中間如果有一節嘅話，你咪唔通咯兩邊。而家明啦。係啊，即係話嗰啲喺外國讀書嘅人咧，就係
中文又唔通，英文又未必去到好似外國人咁勁，所以咪竹升咯咁樣形容。而家你解你為第一個解釋俾我聽咩叫竹升，我淨係以為知中文唔好嘅就叫竹升。Oh my God！Thank you very much。唔係，我想講嘅係咩咧？就係通常人哋形容竹升咧，就嗰啲鬼鬼地嘅樣啊，mix 樣嗰啲咁啊嘛。但係嗰啲即係大家就話呢個就竹升仔咁啊，竹升女、竹升妹咁樣。但係其實喺外國讀個書，啲中文唔係好好嗰啲，正如你，其實你都係一個即係典型嘅竹升嚟嘅。係啊，而家已經醫好咗一大半噶啦，都所以即係通咗少少啦，通咗啲啦。所以係咯，好抱歉，即係之前可能做好多節目嘅時候，啲中文唔係太好，但係而家好翻啲咯。即係你而家使唔使拼音啊？仲有啲好難嘅字冇見過，嗰啲要少少，但係我諗都好耐冇啦，都好耐冇啦。OK，一要背到好硬嗰啲字咧，就真係大鑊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。係咩？反而我哋呢啲人其實背反而好嘅喎，因為你真係死記啊嘛。你唔識個字，但係你會死記啊嘛。真係要好死記啦，你俾少時間咯。但係即係而家大個咗，開始 OK 㗎啦。都我估到有啲字我唔係好未見過，我會估到下個粒音係咩咯。見咩？見邊讀邊？讀邊係啦。有時會望一望，希望嗰日有個強勁啲中文嘅人喺度咯。如果真係有啲咩問題，但係都大部分時間而家 OK 㗎啦。我大個仔㗎啦，唔好擔心。我最近咧睇咗個 YouTube 咧，有個女仔咧就係成個欣宜咁嘅樣㗎，即係喺肥嘅時候嘅欣宜嚇。咁佢會介紹即係旅遊嘢啦嚇。OK，跟住之後咧，佢有一次咧介紹話越南有個地方叫做峴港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忍唔住喎，因為我去過呢個地方嘅。當年我哋做東華嘅啲慈善活動咧，上郵輪，咁咧就去過你拍過呢個越南呢一個港口，咁我就。講緊係10幾年前，我已經知呢個地方係讀峴港嘅。係咩？係啦，就係見邊讀邊咁啊嚇。咁咧跟住之後咧，我就特登揾佢個 channel 嗰度咧，邊度可以 message，跟住我就 DM 佢，DM 咗佢。喂，溫馨提示，其實呢個咧唔係讀峴，唔係讀峴港，唔係個峴字嚟㗎，唔係食嗰啲蜆啊，係讀峴港嘅咁嗰啲咯。其實好多謝你，因為有陣時候我發覺，唔係我都唔係100% 啱，好多嘢都。因為有陣時，譬如我哋啲 generation 咧，有好多人自己讀咗懶音啦。有陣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嗰個字，因為有陣時真係唔知㗎。乜原來係咁㗎？原來係唔係趕㗎咁樣？趕咩即係趕？所以有陣時要全靠一啲真係中文好純熟嘅人去講翻，因為如果唔係，永遠就會失傳嘅。大家以為係啱，跟住我哋喺電視機面前講翻呢個字，咁大家咧慢慢地咧就係趕㗎，不嬲都係趕嘢㗎啦，咁樣咁就大鑊啦。你即係以前有試過嘅？我好彩 touch wood 冇，因為我屋企你唔似有咯，因為。你爸爸媽媽或者因為我屋企有個寫咗10本書嘅人咧，佢對中文係好有要求嘅。我有少少音啦，其實已經俾人即刻嚟嘅。冇錯，即係正如我咁樣。我之前有個訪問嘅嘉賓又係咁啊，佢以前係懶音人嚟嘅。咁後尾咧，我最近再訪問佢嘅時候咧，喂，你冇晒懶音喎，點解？咁佢解釋咗，係咯，所以我又係忍唔到口嗰啲。係啊，但係真係要靠身邊有啲好好嘅人肯講啦。你知而家好多人都係慳翻啖氣啦咁樣，所以但係我都 appreciate 有啲人會冇啦啦提翻出嚟，有陣時都好辛苦改嘅要，同埋真係要記住，如果唔係真係誤人子弟，好大鑊。呢個我識嘅。喂，我哋傾到呢度先。我哋下禮拜咧繼續咧喺法式生活裏面繼續有陳俊廷喺度啊。